我哋呢度咧有一位先生咧嚟咗我哋嘅建愛學校嗰度咧，佢走嚟騷擾我哋。我睇下點樣騷擾先，拍低條片。我希望你哋可以揾同事過嚟睇一睇。係啊，有人咧就話曬咗相就唔俾錢，所以咧就要報警，因為你就唔找數。聲稱佢係嚟追數㗎。係啊。位置喺沙田新城市商業中心901室。係香港藝術團呢度，係冇錯。阿陳小姐咧曬咗相就唔俾錢。間名唔記得，但係喺新城市商業大廈901。我諗阿陳小姐都慣㗎啦，俾人追數。先生，你上嚟做乜嘢㗎？請問？我上嚟問阿陳小姐攞翻啲曬相錢嘅。恐嚇我哋追數啊！我係上嚟收翻啲曬相錢。你要搞得清楚啲啊，劉小姐。係啊。先生，請問你叫咩名啊？你又叫咩名啊？伍生係嘛？係啊，我係姓伍㗎。你係姓劉㗎嘛？劉小姐啊嘛。係啊。劉小姐啊嘛。側邊呢位同事點稱呼啊？係啊，901號室。係。商業大廈，新城市商業大廈。請問啊，陳小姐喺唔喺度咧 Newtown Tower。請問啊，陳小姐喺唔喺度咧 Newtown Tower 901號室。咁啊，樣樣都拍低咁啦係啊，香港藝術團。姓劉㗎，唔該。先生，你唔該唔好喺度搗亂好唔好？我唔係搗亂啊，阿劉小姐，我而家要揾阿陳小姐啊。小姐唔喺度啊。陳小姐唔喺度，你咪打電話同佢講咯。咁你點解唔打電話同佢講咧？我打電話嚟佢又唔聽，打電話嚟俾你，你又嘈亂巴閉。咁你曬咗啲相係咪唔使俾錢先？5118。唔該。我諗咁樣保障咗大家好啲係咪？保障大家好啲，你最好啊打電話俾阿陳小姐，咁啊大家都好啲，因為你都係打工啫。係咯，咁你點解唔打俾阿陳小姐咧？我話咗俾佢聽啦，所以我咪叫你喺度等我咯。係咯。咁點解你唔打個電話俾佢咧？咁請你喺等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喺度喧譁啦。我唔係喧譁喎，我嚟收數係正常嘅喎，啲相8月喎，曬到。